一陣間佢嚟唔嚟啦。咁啊，其實最主要咧就係講話一啲標書入邊一啲內容嘅字眼項目啦。咁啊，可能一啲附錄夾嘅一啲文件啦。咁啊，一啲可能編碼上嘅一啲錯誤啦。咁等等呢啲咁啊，佢建議我哋去做修改啦。咁其實咧份標書咁啊，佢哋建議話我哋修改嘅項目咧，其實就我已經處理咗㗎啦。咁啊，亦都跟佢哋嘅意見咧，咁亦都作出咗修改。咁呢一份咧，其實就係跟市建局嘅意見咧，做出咗最後修改版本嘅一個標書文件嚟嘅。咁將來大家一陣間冇問題決定通過嘅話咧，咁呢一份標書咧，呢一套咧，其實就會交去俾市建局嗰邊。咁佢哋就會上載去翻市建局嘅招標妥平台。咁佢哋嘅招標平台入邊嘅承建商咧，咁全部都會喺佢哋嘅平台入邊咧，可以下載到呢一份標書，咁啊落嚟投標，咁啊然之後交標，咁啊進行一番個招標程序嘅，係啦。咁其實早前咧關於呢個標書項目內容咧，之前都同大家開過會啦。咁啊呢度咧，其實今日呢一份我叫最終版啦嘅標書咧，我哋都係會交去俾法團啦。咁大家可以隨便同法團咧即係嚟調閲嘅。咁另外呢一份咧就係市建局咧就要求咧個意見入邊咧就我哋要提供翻一個有HOLUS 認證嘅紅外線報告。咁呢個我都帶咗個正本過嚟㗎啦。咁呢個正本咧都係會交埋俾法團嘅，係啦，一套咁樣會交俾法團嘅嘢。好，咁啊就住標書嗰度，大家有冇一啲意見問題？如果冇嘅話咧，咁可以麻煩法團可以議程議決啦呢一度。大家有冇興趣睇個標書先？係啦，大家睇完之後先至可以議決嘅。係啦，可以傳閱一下都冇問題。呢個係大廈維修。大廈維修嘅，冇錯冇錯。大家都有興趣嘅都可以睇啦，真係。雖然我見到個電子版200幾頁。得黃生撮要少少講一啲大啲嘅 item，我哋大廈個大維修做啲咩嘢咧？哦，好啊好啊，撮要啊，係咯，即係大，即係比較重，即係比較項目比較大啲嗰啲。好，咁啊，其實咧今次項目比較大啲嘅咧，最主要就係大廈嘅室內外石屎維修啊。咁其實我覺得呢個某程度上都係其中一個大範圍主菜嚟嘅，係啦。因為咁我哋做勘察嗰陣時候啦，咁啊包括目視勘察啦，檢驗樓宇嗰陣時候啦，同埋紅外線報告咧，其實都睇到外牆同埋室內咧有唔少裂破鬆滲漏嘅問題出現嘅。咁所以咧外牆咧，我哋就係會用一個局部修補嘅形式。咁大家而家大廈外牆咧會係一個紙皮石嘅飾面嚟嘅。咁將來咧我哋就係會做翻一啲石屎結構維修啦，然之後咧就會做翻一個外牆嘅 tie pillar，即係紙皮石封固劑係啦。咁就會將大家外牆嘅所有嘅紙皮石面咧都全部會覆蓋晒㗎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上翻一浸底油同埋2浸面油。咁第日咧，將來大廈做完維修之後咧，就會變咗一個我哋叫油層面嘅大廈㗎啦。咁咧個好處就係你哋嘅紙皮石咧，唔會再因為一個時間耐咗冇修補到嘅情況之下咧，又再甩同埋跌落去街係啦。咁啊容易打爛啊同埋揼爛啲嘢嘅。咁所以咧，經過大家傾咗之後咧，上次會議都話我哋會轉翻用紙皮石封固劑，再加油漆飾面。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室內都會做翻個石屎結構修補啦。咁另外就係會有一個防水啦，其中一個大嘅工程嚟嘅。咁啊防水亦都會去處理嘅，係啦。咁啊標書入邊就寫咗天台啦、平台啦，我冇記錯咧，因為都隔咗一段時間。咁亦都會做翻個起底式嘅防水，咁啊有個10年嘅保養嘅防水工程。咁另外咧就係一啲基本嘅命令啦，例如更換防火門啦、防火窗啦，然之後就係包防火板，係啦。咁基本上另外我哋會做埋個地渠嘅，係啦，地渠工程今次都會處理埋佢。咁其實咧，大廈今次頭先你見我就咁講嗰幾樣大項嘢咧，其實已經係覆蓋晒大家強制驗樓下要做嘅嘢㗎啦，係啦。even 就算大家有冇驗樓命令都好咧，其實我哋都已經覆蓋晒所有驗樓命令嘅工程。咁將來我唔記得大樓前應該係未收到驗樓咁樣，係啦。咁咧做完今次維修之後咧，我哋就會連帶今次嘅相關文件啦，提交去警務處。咁其實簡單嚟講咧，我哋呢個叫自願性嘅強制驗樓維修工程嚟嘅。咁做完之後咧，交齊晒所有文件咧，咁理論上就係 extend 10年㗎啦。因為咧強制驗樓就係每10年一次嘅。咁其實今次做完之後咧，就會將個期自動 extend 10年㗎啦。咁屋宇署亦都會有相關嘅 record 嘅，係啦。就住呢一度大廈維修，大家有冇啲咩想
詳細了解下，或者大家傾下。地渠嗰度多唔多嘢？地渠我要睇翻標書，因為都隔咗一段時間。地渠其實咧就係進場之後咧，係又會再睇多次。係冇錯，係啦，因為我哋而家照同真係將來承建商揀好咗啦，入到場啦，係啦，都有一段時間。咁啊地渠咧嗰個變化係會有變化嘅。到時候咧承建商係會再去照多次，同埋睇多次個地渠狀況。係啦，咁咧睇下當其時個狀況有冇惡化到。可能如果惡化咗嘅話咧，可能有部分嘅渠管咁需要就更換一啲維修嘅方式啦。咁因為地渠咧最主要都係3種維修方式嘅啫。高壓水槍清洗轉刮啦，普通 relining 啦，同埋掘地就組換咗佢，係啦。咁啊，如果情況有惡化到嘅話咧，咁可能就要由呢個轉刮咧就轉咗再做去套通。咁如果再惡化啲嘅話咧，可能就由套通換咗去掘地㗎啦。咁視乎翻第日將來承建商入到場之後咧，因為你哋地下有銀行嘅，係啦。係。咁所以咧呢一度要特別。其實都就住呢點可以答到大家，因為其實我同銀行代表鄧生咧溝通過嘅。鄧生個意見就係話，如果要掘地咧，咁就冇可能㗎啦。銀行嗰個運作係接受唔到佢掘地嘅換渠嘅。咁就係話，如果嗰個地渠惡化到掘唔得嘅話咧，會寧願搬，佢哋銀行寧願搬。係啦，如果話轉刮套通嗰啲咧，佢就話需要大家就工程時間同埋我哋嘅工程究竟要幾長嘅複合性而去衡量做與唔做。係啦，咁好似譬如話，如果高壓水槍嗰啲咧，不嬲以前都做開嗰啲咧，佢哋就冇問題嘅，即係講緊用一個上晝或者一個下晝去搞得掂嘅事咧，咁佢哋係冇問題嘅。係啦，咁呢個就係銀行嘅答覆啦。不過呢個大家都冇需要擔心嘅，因為咧我哋其他大廈咧都係有銀行嘅，係啦。咁甚或乎咧曾經試過有一次咧，就係我哋嗰個沙姐啱啱喺銀行個金庫度，係啦，咁呢個好尷尬嘅呢個，係啦。咁咧我哋都要事先去到申請啦，提咗去審批啦，亦都要同佢哋工程服務去夾啦咁樣。咁如果牽涉到掘地嘅話咧，咁頭先楊生都講咗啦，銀行好難配合到嘅。但係如果牽涉到去做一個機械水槍清洗或者轉刮，甚或乎係套通等等呢啲工序嘅話咧，其實我哋係可以同銀行嗰邊工程部傾，係啦，因為我哋事先係要上定一啲 schedule 啊、proposal 啊，同埋一啲人員名特別去俾佢登記咗先嘅，呢啲要係啦。咁呢啲我哋會幫手處理呢個。咁承建商都佢哋會知道點樣去處理，我哋都會協助佢哋去處理同跟進呢一個。咁地渠方面，大家就唔需要太擔心呢一方面就係。亦都講翻啦，響地渠過往咧做過2次 CCTV 咧，咁嚴重嘅問題又唔係好大嘅，但係就有一個比較嚴重少少嘅咧，就係喺南洋銀行裏邊咧，其中有一條渠咧就係有個凹位墮咗，咁就成日就過水過得唔夠暢順，佢哋銀行嗰邊都知道呢個情況㗎啦。咁如果按照呢個情況要維修嘅各樣嘅，咁最嚴重就係呢一點啦。咁其養餐廳嗰啲咧就未見到啲好嚴重嘅問題出現嘅，因為我哋之前都做過高壓水槍通渠啊咁樣樣。以前咧銀行嗰邊咧就佢哋其實個沙井裏邊咧就有一啲高水亞欄嘅，佢哋如果水位高嘅話咧，佢哋會響亞欄咧，佢哋會知道即係有危險㗎啦。咁佢哋就會話啦俾法團聽，要搞一搞佢啦。咁自從我哋做過嗰個好似1萬個 PSI 嘅高壓水槍清洗過啲渠之後咧，佢就從來冇響過亞欄，暫時。係啦，情況就未去到好惡化咁樣樣啦。好，地渠嗰方面就係咁啦。大家有冇其他問題啊？嗰度係平台二樓平台係啦，二樓平台係會做翻防水嘅，都係打到防水層起晒。冇錯。成個2樓平台位咧，會打走石屎面，打走晒批落，打到係石屎層嘅，係啦，即係成組連石面連批落打走晒，打到石屎層。然之後咧就會做翻個2樓平台嘅所有石屎修補。咁啊有問題嘅石屎會執啦，生鏽嘅鋼筋就做除鏽防鏽啦。咁其實跟翻屋宇署嘅標準，如果個鋼筋鏽蝕程度咧
多過10% 嘅話咧，15% 嘅話咧，咁就會叻貼重新再薄個貼嘅。咁做好晒呢一堆之後咧，咁就會上面會做翻一個我哋叫做一體式嘅防水層，係啦。咁啊會做翻防水層啦、硬底防水啦，跟住斜水啦，然之後上面會鋪翻隔熱磚，係啦。咁到其時我有另一個好處咧，就係因為上面啲喉管咧就四通八達嘅，咁有機會睇下到時候可唔可以啲喉管如果係私人嘅，咁佢哋都係啦，叫佢執一執睇翻，所以就都藉住呢個話題，因為我哋會換咗啲膠管啊，即係無論污水管又或者啲係啦，因為你哋單位咧比較多水管，係啊，以前亦都比較唔係好規矩咁樣多地比較9曲13彎，咁到時就睇下大家點配合啦嚇、你哋都會係咁多個單位生翻出嚟，即係意思你知道大約咩時間就再夾咯，可以夾。即係只係打個底心理準備，即係你哋都係會繼續係做咁多個單位。暫時先就係嘅。嚇但係就如果你執管，可能我就會重新有機會整過啲管，就統一啲會好啲咯。即係盡量咁樣大廈標準好啲咯。好，咁到時大家夾咯，係咯。因為要整埋個冷氣去水㗎嘛。會做埋係會裝埋個冷氣機去水，我場會做埋。好，仲有冇其他問題咧？咁啊冇問題就係要表決㗎呢個合約，咁會係交咗俾市建局啦。然之後招標嘅時間大概會係你有一個議程一陣間會講嘅，應該係咪有個第8個議程會講係啦。咁市建局就俾到我，一陣間我會去講翻。其實今日市建局佢哋冇代表出席咧，係。咁佢市建局又俾封信我哋，要我哋6月23號要覆佢。你係關於咩㗎？佢個資助限期啊嘛。係咯。咁要我哋出標啊嘛咁我哋又聽唔到市建局佢哋嗰邊嗰個獨立顧問嘅意見或者聲音。係。咁我哋點樣去表決咧？因為老實講，你哋嗰個佢哋嘅意見咧，其實就係呢一份嘢。咁其實咧，我諗你之前有睇過嘅，佢哋咧嚟到咧，所謂嘅意見咧，或者係佢哋嘅解釋咧，就係將呢份嘢咧由頭讀一次俾你聽。佢由頭讀一次俾你聽嘅啫，係啦。咁讀完之後咧，你又就住你問佢意見咧，就係問你入邊有冇邊一項佢列出嚟嘅意見，你係唔明白或者係想佢解釋。如果係冇嘅話咧，其實佢就會走㗎啦。跟個流程，佢哋係咁樣嘅啫。咁即係佢有冇出席過咧？佢有出席過，佢個責任係讀呢份文件。係佢個責任係讀。你哋有冇唔明對於呢份文件？冇錯。因為其實如果市建局批得呢份合約嘅話咧，就代表佢哋覺得呢份合約冇問題。咁亦都冇太多嘢要講嘅，我覺得佢哋嘅道理嚇，對於佢哋覺得。因為呢一個獨立顧問咧，其實有啲大廈咧係因為佢哋知道曾經可能佢話佢做過大維修，跟住咧就做消防，咁佢哋知道咧呢個獨立顧問嚟咧，其實係跟住呢幾頁字咧照讀咧，佢哋係直接同市建局話：你獨立顧問唔使嚟㗎啦，一樣冇問題嘅，係啦，一樣冇問題嘅，係你可以要求佢唔嚟都冇問題嘅呢樣嘢。因為咧老實講，你嚟咧好多大廈都係咁樣嘅，佢哋嚟即係譬如話好似佢哋嚟咧會做法就係話2.2.1顧問公司在提交工程投標書時，俾對於此報告，佢就係其實就係咁樣讀一次俾你聽咯，全部經咁咯。係啦，係啊，你問佢其他意見，佢話你如果有咩意見嘅話，你問翻你哋顧問啦，佢通常都係咁樣答你嘅，係啦，佢哋唔會答其他嘢嘅，一般嚟講。今日係16號，23號我哋係啊，唔係阿黃生話，其實咧，如果今日我哋過得到嘅話咧，都可以extend 呢個日期嘅。係關於嗰個期咧，因為你哋就嚟到期啊，個資助嘅關係。係啊。咁咧，其他大廈咧，如果你係冇進度，或者簡單啲嚟講，我份標書都未入俾佢咧，咁 sorry 啦，佢好大機會會 cut 你嗰個資助嘅。咁但係而家呢個情況就係我哋係標書 OK，佢俾埋招標期我哋，其實咧呢個已經係最有力嘅證據，話俾佢聽，我哋需要延期先至可以符合到佢哋嘅要求。咁所以呢個一定唔需要擔心，99.9% 一定係延期嘅呢一個。一定係99.9% 一定批，因為我哋做緊嘢。而家好大程度上嚟講，個責任唔喺我哋度，個責任係而家係市建局佢要招標個期嗰度，係啦。咁所以呢個一定冇問題。嗱，再講清楚，簡單講清楚少少而家個狀況啦。而家狀況咧係獨立顧問根據市建局嘅要求做好咗一份標書啦。市建局其實手上都有
呢件事喺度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個程序咧就係、表決 O 唔 OK 呢一份工程合約去遞交俾市建局，由市建局咧就會安排一個招標嘅日期，就由我哋再去招標，然之後喺市建局嗰度開標嚟到做呢個工程嘅。咁所以簡單嚟講咧，市建局咧係已經睇過呢份嘢㗎啦，佢覺得冇問題咧，先至要開呢次會嘅，係啦。市建局覺得冇問題啦，係嘛？冇錯，因為佢最主要係睇咧，係睇下入邊有冇一啲問題咧，係會影響到你哋攞唔到資助，係啦，同埋亦都睇埋咧入邊啲標書內容有冇涵蓋晒你所需要嘅嘢。係啦，啱啦。市建局睇嗰個重點咧係啱唔啱佢哋嘅規矩、佢哋嘅流程，同埋按照強制維修嗰個格式咁樣去做，有冇即係唔按照嗰個工程裏邊做啲其他細節嘅嘢點樣做法咧？佢哋係唔會理嘅，係啦，唔 care 嘅。你做多咗，你哋冇所謂，你哋嘅事嚟嘅，即係按照佢嗰個格式要求底下，佢覺得冇問題啦。佢哋之所以撥出呢個資助，搞一個獨立顧問出嚟咧，個表面咧就係好似就係幫你哋啲業主去監察住呢一件事咁樣樣嘅啫。我都講係表面啫。冇錯，因為咧獨立顧問去到或者市建局啦，去到將來翻咗標書有晒價錢之後咧，佢再睇埋我哋下一手入俾佢哋嗰個叫回標分析報告。因為咧你哋會有價錢咧，咁我哋會幫所有投標嘅公司做一個公司嘅背景分析資料啦、價錢嘅分析資料啦，咁啊連埋一套我哋叫分析報告啦，交埋去俾市建局，咁佢亦都會出多一份咧，好似咁樣嘅報告嚟讀一次，係啦。咁基本上咧，跟住之後咧，佢哋就完結㗎啦，佢哋嘅工作。係啦，佢哋嘅工作就完結。再下一次牽涉到市建局咧，就係、做完晒所有工程之後，我哋將啲文件交入去俾市建局，市建局就開始同你哋計資助。咁嗰陣時佢哋先會再出現嘅，係啦。係啦。咁亦都再以法團嘅身份同各位業主解釋啦。今次我哋係因為有資助，所以就中咗消防令，有資助之下就順便搞埋大維修啦。咁因應呢個大維修咧，我都法團曾經出過一啲信件咧，就係、俾大家就係話你哋希望有啲乜嘢嘢要維修啊、各樣啊咁樣樣啦，就反應冷淡嘅。即係有啲咩要整啊、要成咧，大家都唔係好多意見有提出過嘅。口頭上咧就捉住我嚟到熬啊講啊，就好多樣嘢嘅。咁係啦，咁到開會啊，或者要佢哋即係白紙黑字寫出嚟咧，就冇乜人嘅，只係輕輕我記憶之中就有個業主就話平台啲科水以前就比較差，就喺個平台有積水，積咗啲好多啲沙塵啊、垃圾啊咁樣樣。咁呢啲第日如果做咗嗰個防水翻新嘅，咁個平台個科水就重新做過啦。咁呢啲問題應該可以解決嘅。咁啊啲即係好多其他嘅問題咧，就都冇講過㗎啦。咁但係咧，按照大維修嗰個合約裏邊所做嘅嘢咧，就可以講話未必100%可以滿足每一位業主嘅要求嘅，因為冇講到。但係咧呢份合約咧應該要做嘅嘢咧，就按照強制驗樓令去做嘅嘢咧就做咗㗎啦。即係例如外牆裂痕維修滲水呢啲咧咁重要嘅嘢咧都會做啦。天台平台啲天花滲水嘅嘢要做嘅都包括做埋啦，係啦。咁大廈公眾地方裏邊啲 spalling 啊、牆身啊嗰啲都有做埋啦，同埋都係針對翻大廈嘅公眾地方嘅。如果你話私人嘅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就要私人去解決㗎啦。你話假設如果係因為公家導致到私人有咩問題咧，就個別就要麻煩大家自己即係提出嚟。咁然後點做法咧？即係要幫得到你哋去解決啲問題咧，大家都係要開會到現場去傾去講，由業主去表決點樣去做法嘅。咁所以唔嚟開會就唔就係代表大家冇問題㗎啦。如果唔嚟開會就好。咁就按照個議程繼續落去啦，就係、議程2嗰個啦，係咪啊？睇下先嗱，如果係你想跟翻議程咧，咁我就要講咗消防嗰邊先，係啦，因為你議程1係消防嚟嘅。哦。係啦。好啊，好啊，好啊，好啊。好，冇問題。好。
個初稿嚟嘅，我會翻去再改。呢度咧，呢份事件你係俾咗消防？消防係俾咗消防。本身係呢個消防標，呢個標箱標前俾，咁俾呢然後呢度俾呢度，然之後再而家呢度而家其實如果我哋做咗兩台，今日擺咗嗰啲嘅話，應該就係呢個標箱俾。係，我得明，我明，標測喺呢度。我知，係，我會翻去睇下消防例俾唔俾我咁樣處理。好，咁啊，大家手頭上邊咧就係一份啱啱傳俾大家咧，就係關於大家另一個命令，就係消防處發出俾你哋嘅消防安全指示命令嚟嘅。咁咧消防圖方面咧，咁其實消防處就已經批咗圖㗎啦，關於富興樓。咁我哋咧就會幫大家入咗圖啦。咁啊，大家大約講一講。好，咁啊，大家咧將來咧天台嘅位置咧，兩條樓梯咧都會獨立咧，有一組嘅500升纖維水缸，然之後再加一台固定嘅消防泵，同埋一台後備嘅固定消防泵。兩條樓梯都獨立，會各有一組嘅。咁另外咧，你哋就係呢一台缸同埋呢兩組泵咧，就係俾你哋由2樓去到5樓嘅公眾位置咧，將來都會裝每一層都會裝一個喉轆，連消防警鐘同埋連一個 break gas 撳走。大家平時見到一打爛佢就會響嗰隻 break gas 係啦。咁呢個警鐘啦、喉轆啦、連撳手啦，佢哋係一組嘅，咁佢哋通常都會擺埋一齊嘅係啦。咁另外咧嗰個喉管咧就會去到會供應埋1樓啦、閣樓啦同埋地下嘅商鋪咧，佢哋都會有獨立嘅一個供水點咧，將來係俾佢哋咧去碰埋啲喉咧去入邊攞水嘅。呢個我哋都要預留翻埋種埋佢俾佢哋。好，咁另外咧就係啦。其實咧大廈本身因為有一個叫做花灑系統啦，有花灑缸、有花灑系統嘅關係咧，其實今次你哋個消防命令咧唔複雜嘅，係啦，亦都唔係好困難嘅啫。純粹係將來咧，因為雖然圖則咧就俾消防處批咗，咁但係其實咧將來去安裝同埋做嗰陣時候啦，同埋去到而家呢個階段咧，其實我哋仲可以同消防處咧去做一啲簡單或者做一啲修改嘅，係啦。咁啊，好似譬如話頭先臨開會前啦，你亦都同法團傾過，可能就話想將天台嘅缸啊泵咧就集中去處理翻。咁呢一個咧亦都了解大家嗰個法團嗰邊個意向。咁呢邊咧亦都會同翻消防處去傾翻，同埋睇翻相關嘅位置，可唔可以將佢哋集中處理擺埋一齊？咁其實咧相對嚟講咧，大家將來去維修保養管理咧，其實就簡單好多同埋方便啲嘅，係啦。呢個理解大家嘅諗法。咁呢個之後我會幫手大家去跟進，係啦。咁另外你哋會新做翻一個大概係50大米嘅消防上水喉啦。咁呢個新做嘅消防上水喉咧，就會係供水去俾樓上天台將來所裝嘅2個500升嘅纖維水缸，係啦。咁另外就然之後就會沿住翻你哋樓梯位置啦，咁就會有啲消防喉管咁啊派翻晒落去，俾翻晒啲消防喉轆嘅。咁將來咧第日大家嘅樓梯咧會有啲咩變化咧？就係會變咗有新換嘅防火門啦，包咗防火板啦，然之後換咗防火窗啦。咁另外亦都會多咗一組嘅消防喉轆連警鐘撳走。咁大家嘅樓梯度就會見到呢一啲新裝嘅嘢啦。好，咁啊，因為消防就唔太困難，都相對嚟講係比較簡單。就住消防呢度，大家有冇啲咩問題想問，或者有冇啲意見想提出？其實咁呢份招標文件係呢份就係標書嚟嘅。呢份初稿嚟嘅，係啦，因為頭先同主席你傾過之後咧，有機會改咗圖之後，我要再修改嘅呢一度，係啦。咁但係你哋今日可以先初步睇下有冇意見，睇通唔通過。通過咗咧，但係修改完 OK 與唔 OK 都好咧，我都會交佢俾市建局做審批，因為佢哋一段長時間去做審批嘅。反而佢要長時間諗得。要，因為佢要好似獨立顧問咁樣，又睇大家嘅維修標書，又要睇一次。呢個都要經過顧問㗎。要，因為你要攞消防協助。係咯，分開2個資助額㗎。咁要剩幾耐到？你講成個工程？即係助俾我哋都要獨立顧問批嘅。同大維修標書一樣，你要大概都係3個月，係3個月，係啦。即係等多3個月好似。做消防係，因為你睇完 OK，佢又會出一份好似呢一份大廈維修嘅意見報告咁樣咯。咁出完嚟之後，如果標書修改完冇問題，咁佢又會再去招標㗎，咁樣咯。個包夾部包夾部。
我哋會翻去睇。咁係咯，你或者你係做修改啦，我哋呢度我哋同我哋同阿劉生再呢個今日需唔需要議決㗎？頭先你哋議程係有嘅，要議決交唔交佢俾市建局做審批，係啦。因為你哋嗱咁樣講，有折衷啲嘅方法就係、如果你哋今日議決咗咧，可以等到你哋傾好咗、改好咗，我就可以直接去交佢俾市建局。如果你哋今日唔通過嘅話咧，咁就再開多一次會，再通過，係啦。因為你哋就算今日通過咗咧，我都唔會交住嘅。老實講，但呢啲係咪都係啲標準？都係標準。你其實你睇到個格式同我大維修嗰啲格式係90嘅，差唔多嘅就都係。即係呢份標書你就會拆到好細咯。係要拆到好細嘅，因為咧我唔拆到好細咧，市建局獨立顧問咧佢會出個 comment 俾我話，建議我哋拆翻散佢嘅，係啦。因為如果我大項一項過咧，佢反而會出意見就係話建議我哋將佢拆散佢。係啦，冇錯。咁因為如果真係成套消防標書文件咧，成套係咁樣嘅，呢套就係成套嗰份消防標書文件。因為有圖㗎嘛，應該係啦，入邊我夾晒圖俾佢啦。咁咧前面都有啲 general spec 啦，一啲條款啦，係啦，其實一樣嘅啫，同大廈維修嗰份，係啦，只不過係中間個份餡唔同咗咯，入邊嘅項目內容。咁其實而家我哋係咪消防同大維修係分開？分開，係啦。冇乜特別，我覺得其實細都係一樣啲，都係，只不過係佢到時改嗰啲嘢，可能做增值嗰啲。一定會有少少修改嘅。都喺呢度話俾大家聽啦。所謂招標嘅文件咧，裏邊填完嘅所有嘅項目啊、金額咧，就唔一定係最終嗰回事嚟嘅。其實所有工程咧都會有加多有減少嘅。假設減少咗做少咗嘅，譬如話報出嚟係做幾多啲嘢嘅，最終做少咗啲數嘅話咧，就會減翻數㗎啦。因為佢有啲報嘅時候咧，就會真係斷搣計或者斷 square 計咁樣嘅，係啦，冇錯。咁亦都可以話咧有加嘅，即係例如當工程進行嘅時候咧，發現你現場有啲嘢發覺係必須要做嘅，又或者你業主考慮會唔會做嘅，咁到時佢哋會提出，到時有個別可能又要再開會，大家去討論呢一樣嘢做與唔做啦。亦都工程亦都好多叫做 VO 嘅工程嘅，啊，即係假設講真好多嘢唔作開就唔知，啊唔開手入場做嘅時候又唔知，咁 VO 工程只不過大家係擔心多與少嘅啫，啊，咁你話大家到時做與唔做咧，就睇情況再去個別去考慮件事做與唔做啦。有啲覺得可能做咗會好啲，有啲會覺得今時今日唔做，等第二日真係嗰個問題出咗嚟浮咗面先至諗住做啦，都得嘅，都係法團大家業主開會去舉手去決定嘅啫。所以我就只能夠解釋呢啲咁嘅即係標準合約咧，都係按總，因為其實合約就好難去話即係如果唔出一個標準嘅格式出嚟咧，咁你 A、B、C 公司去填嗰啲嘢咧，唔可以渺無邊際咁樣填完翻嚟，大家比較唔到嘅，所以就會出現咗呢啲咁樣叫做標準合約。當我哋揀選到一間承建商嘅時候咧，再埋手做嘅時候咧，就先至再去細緻啲咁去睇究竟係邊啲嘢可能要做啊，可能覺得呢個報價哇咁貴啊，即係可做可唔做啦，咁到時可以撇開咗佢都得嘅，咁所以都係按程序咧，就係我嘅意見就係OK 咗個標準合約，大家定時檢討開會，覺得有啲咩問題到時提出，即係個進度問題嚟嘅。如果今日你如果有強烈嘅理由或者意見去否決呢一個合約咧，就提咗出嚟先，大家睇下可唔可以共識得到。我想問咧，你呢份消防標書咧，你做啲上水喉40或者50，就冇啲數，淨係一單啦，單計啦。咁你份圖亦都冇表到你啲喉會係點行，咁即係唔會好似阿楊生所講，你哋呢 part 喉係唔會點計啦，係成個冧心計啦。係冇錯。咁到時嗰啲喉嘅走位啊，各方面可能會有長有短啦。咁我哋會唔會係因為做嗰啲師傅有機會就梗係越短越正常短嘅情況下做㗎啦？
如果係冧心價嘅話，其實咧，因為我睇佢真心嗱，其實咧一樣嘢嘅，因為我哋圖已經批咗，咁將承辦商嗰陣時候咧，因為我哋連埋份圖咧都已經係俾咗佢。咁其實咧，我哋嚟面試嗰陣時候喺度問佢，你有冇嚟現場睇過？第二，你有嗰個初步構思，你啲外嗰啲供水喉管，你係會點樣去走？係啦，呢個我哋係會問，亦都係重要，因為會考慮埋究竟佢究竟係咪有呢個我哋叫做誠意去做啦，同埋佢理唔理解同大廈有冇嚟現場睇過，點樣去排我哋啲喉？所以我想補充一樣嘢啫，消防呢 part 就應該理論上就唔會係照梁照度㗎啦，全部都應該係冧心一派系統，係一落咁嘅計。因為咧，如果你係照梁照度咧，有一個問題就係有機會佢會特登同你走長咗啲喉管都唔定，係啦。咁佢 OK。係啊，咁所以咧，一般嚟講，除非係市建局強制要求嘅石屎，呢啲喉管我哋不嬲都係用冧心嘅，因為咧長與短，好老實講，你係有嚟現場睇過。如果我發現譬如話，可能 A、B、C 公司佢報翻嚟個假設，嗰啲喉管可能真係我諗10零萬到，某一間公司可能報得4萬5萬，有一間可能係20零萬咁樣，呢啲我哋就特別要去問清楚佢究竟你啲喉管你有冇嚟睇過？咁有樣嘢我想問嘅，咁頭先我哋都同你都解釋咗俾佢聽，我哋都有個法團亦都有個少少要求或者個改動啦，就係個泵嗰度係唔係擺翻本座啦，有一邊盡量集中去處理啦。咁你哋會唔會係到時會計翻嗰個50後，佢究竟需唔需要加大或者各方面嗰啲，你哋我諗你哋要計計。會呢個會嘅，係啦，因為如果睇翻頭先大家嘅意見啦，如果最後消防條例同埋消防處都 OK 嘅話咧，咁呢一度其實份圖我哋有機會會入去咧再改一改嘅。OK。係啦，會再改一改圖。咁你有冇？咁其他業主有冇問題？對於呢個消防，大家都有㗎嘛？呢份有啊，啱啱俾晒。係啦，大家都有。有冇問題提出？梁生有冇？冇問題，冇問題。咁冇問題就按照萬景公司交嚟嘅呢一份消防工程報價表，咁如果依家進行議決，贊成呢份報價表嘅請舉你嘅業權嘅數牌，4個全票贊成嘅，咁就獲得通過啦。咁呢份工程合約咧就將會提交俾市建局嘅。好，繼續下一個議程。好，咁第3項同第4項第3項議程啦，咁其實就係市區重建局獨立顧問咧，就住大廈維修嗰份嘅工程投標書咧，咁出席翻咧就講解翻相關嘅意見，咁但係呢一個可能要暫時再 hold 一 hold 先，因為獨立顧問都未出現，係啦。咁就住好第4項議程，咁工程顧問。咁即係我哋啦，萬景就呢個投標書意見啦，咁回覆翻獨立顧問嘅意見。咁其實我初步頭先咧都概括咁講一講咗，咁佢哋嘅意見咧就係話，第一要有翻嗰個 Hawker Stack 嘅紅外線報告啦，咁頭先都俾咗法團嗰邊㗎啦，啡色面嗰份係啦，咁呢個我哋都交咗呢份正本嚟嘅。咁個副本我哋稍後我哋都會交埋俾市建局。呢份外牆係啦，外牆紅外線嘅 Hawker Stack 係啦。咁另外就係一啲關於佢要求咧，就喺標書入邊咧。嘅附翻一啲文件啦，例如係一啲大廈嘅圖則啦，一啲施工嘅位置圖啦，即係例如防水啦等等呢啲。咁另外就係可能譬如話有啲牌子名，咁佢就提出話建議我哋提出咗嗱，例如話工程嘅投標表入邊第7、第8，咁就提及咗牌子名，就建議我哋顧問公司跟進。咁其實咧佢哋呢一份書面嘅意見咧，我之後咧我都要書面去回覆佢嘅。係啦，咁其實書面回覆嗰個咧，其實我哋已經準備好咗㗎啦。咁應該我聽日都會書面去回覆佢哋嘅。咁其實咧牌子名嗰度咧，我都會提出咗就係話，如果我哋唔提出個牌子名喺嗰個標書入邊咧，承建商係冇辦法以一個相同嘅起跑線咧去報價嘅。大家要其實好似以前不嬲都係咁做。係，其實不嬲都係嘅。咁但係暫時咁耐咧，我覺得呢間獨立顧問咧提出咗呢個意見啫。咁其實都幾怪嘅，係啦，因為咧你唔提出個牌子俾佢哋咧，承建商係有個佢哋自己嘅牌子咧，佢哋唔知道會用咩牌子嚟報咧，呢個價錢係會好高好低。佢獨立顧問就係講緊係即係淨係用嗰個物料名。係啦，即係譬如話我當外牆又有我哋用AKA 咁樣係啦，咁佢就提出咗話你哋個標書入邊咧有提出個牌子名喎，咁樣嘅意思。咁其實我會回覆佢話咧，我係冇辦法唔提出個牌子名嘅，因為我唔提出牌子名咧，大家係唔可以同一條拉度去比價錢。係啦，呢一個係好重要嘅一點，我會提出嘅呢個。
因為咁佢個擔心係因為其實就因為你變咗就好似淨係已經揀咗用呢一個牌子嘅冇錯，嘢亦都我都會提出埋另外就係你哋佢哋標書提出，我哋用呢個牌子劃同級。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報標嗰陣時候咧，係用緊同一個牌子去報。將來你揀咗間 A 嘅承建商之後咧，佢係有個 material submission 嘅，即係物料嘅一個我哋叫做提交俾我哋。咁如果佢要轉料嘅話咧，佢就會當其時提出申請，佢就會俾埋晒所有嘅資料俾我，我要對一次究竟同我標書寫隻物料係唔係同等級，或者係近階。係啦，咁到時候先至會去處理。咁當然嘅大前提下，我係唔會俾佢加錢嘅。如果佢轉第二啲料嘅話。只可以轉同級或更好，唔可以轉差咗嘅。佢規則係。但係有數據。一定要俾數據我，係啦，一定要俾我，係啦。我要同翻我本身標書寫嗰隻去比對，係啦。因為我哋標書呢一隻咧，就係市建局認可咗咧有 Green Label， 同埋喺就話嗰個新物料同埋政府認可咗嘅。咁佢哋交過嚟嗰隻咧，我都要佢交翻相應嘅資料同文件係要比對到嘅，係啦。一定要同級，唔可以差過，呢個係最低要求。就係咁樣，咁所以我都係會咁樣去回覆翻獨立顧問同埋資源嗰邊。好，咁另外咧就係一啲可能編碼上打錯啦，即係譬如話可能3.1、3.2，跟住可能我有時改標書嗰陣時候改漏咗一條跳咗3.4啦，咁呢啲我都改翻晒㗎啦，跟翻佢意見係啦。咁另外咧就一啲部分嘅位置啦，可能楊生你呢度咧頭嗰幾頁咧，咁其實佢就要求我打翻你哋法團名啦、地址啦。同埋做咩工程啦？咁佢哋都列出晒唔同嘅頁碼。咁例如CT235、FT2、CE123等等呢啲頁數咧，咁其實我都全部打翻晒大廈嘅法團名啦，做今次大廈嘅地址啦，同埋做咩工程嘅描述嘅，咁我都全部打好晒㗎啦呢啲。係啦，咁另外就下邊咧佢就提醒翻我哋啦，咁工程標書咧，除咗要交hard copy俾佢之外咧，我哋仲要交光碟俾佢哋嘅。咁光碟咧，我哋就會拆散晒成份標書俾佢哋嘅。咁咧拆散晒成份標書咧，就係圖則還圖則拆出嚟俾佢，報價表還報價表拆俾佢，圖則還圖則要拆俾佢，咁佢先至可以上傳到去社區層面嗰個網站度，俾啲承建商下載落嚟投標嘅。好，咁另外就關於個工程估價方面啦。咁正常嘅，咁佢哋就話我哋項目3咧嗰個估價咧係高過佢哋獨立顧問估價啦，項目4同7咧就低過佢哋獨立顧問估價啦。係講係咩項目3就係睇先，項目3呢份標書裏面有估價？嗰份標書冇，估價暫時我唔出住嘅，因為咧同呢度都講一樣。獨立顧問嘅估價咧，佢哋之後喺投標嗰陣時候，佢都會有一份標書咧掟埋落去個標箱入邊嘅。咁將來咧，你哋開標書嗰陣時候咧，你會開到一份咧就係獨立顧問提供嘅估價。咁嗰陣時咧，攞嚟參考。係啦，到嗰陣時候咧，真正嘅估價，佢哋嘅估價同我哋估價先至會見天嘅。係啦，咁到時候咧，我哋即係而家佢係初步話俾你聽，高咗、低咗。係啦，冇錯，佢初步有話俾你聽，同埋以相對比較我哋交去俾4個估價咧就。佢哋就認為我哋嘅估算咧就高過獨立顧問嘅估價。咁我即係你哋私底下已經係俾咗個估價。係，我一定要俾佢哋。咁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你咧？大概係500零萬度。成個大圍差。係，冇錯，成個大圍差500零萬度。包埋消防。未包消防，未包消防係大概500零萬度，係啦。我哋嘅估價大概就係咁樣。咁你哋呢個500零萬係有幾多 item？item 應該係 include 晒成份合約入邊嘅所有項目。咁頭先我聽到你講就話3嗰度你高咗。3嗰度佢哋嘅估價咧就覺得項目3嗰度咧就覺得我哋個估價高過佢。但係項目3係咩？項目3就係應該渠務。係啦，外牆排出佢。外牆排出佢。係啦。低咗咧？低咗咧就係覺得我哋估低咗咧，就係項目4同埋7，就係講緊防火門同埋嗰個防水。我哋估得低過獨立顧問。係啦，咁拉水重要。係啦，咁 overall 咧拉勻嚟講咧就我哋嘅估價咧就高過獨立顧問嘅估價，呢個係正常嘅，一定係正常，因為佢哋係跟佢哋嘅 rate book 去計嘅。係啦。成咪唔知價嗰啲嘢㗎。因為我曾經試過估過係佢哋100幾萬估出嚟開標，我哋估300幾萬，咁但係最後開出嚟冇一間公司係低過200幾萬。係啦咁樣。佢哋估價，因為佢哋咧無論你依份上水、中環、上環、深水埗、旺角，佢哋所有嘅同一樣嘅石屎維修、換防火門，佢哋個 rate 個價錢
定咗就係定咗㗎啦，所以估出嚟一定係要低過我哋嘅，呢個係好合理正常。佢哋濕腳咁濕啊嘛。係冇錯嚇，係啦係啦。咁但係呢個咧你預大概可能同佢嘅差距，你預10%咯。咁而家你哋個價同獨立顧問嗰邊個價？我哋係唔知道獨立顧問。即係你唔知佢哋嘅。唔知嘅，佢係唔會公開俾任何人知嘅。佢即係話你聽貴咗。只有開標嗰一日你哋就知啦。係啦係啦，佢哋係唔可以透露嘅。係啦，咁我哋都跟翻佢咧，我哋都盡量唔透露。但係我而家話俾你聽，大約500零萬啦，我哋估俾佢哋就係啦，咁上下啦，係啦，應該我諗唔會高過我哋嘅。即係你揀承建商，通常咧獨立顧問嘅估價同埋我哋嘅估價咧，俾你做參考咧，盡量你哋就揀翻喺呢兩個估價之間嘅公司咧，我哋通常就會叫做合理上嘅價錢。只要唔低過佢，唔高過我哋，呢個都係我哋可以選擇考慮範圍內嘅公司嘅價錢嚟嘅，係啦。通常我哋係咁樣去做一個建議咯，冇錯。咁大約獨立顧問報告就係咁樣。咁呢啲我哋之後都會回覆翻書面回覆翻獨立顧問咯。好，咁跟住就可能要麻煩楊生啦。咁議程5就係商討議決，咁是否接納獨立顧問嘅意見啦。咁而我改好咗嗰本修訂版嘅投標書咧，就會作為最終版本咧，就係俾承建商招標投標用嘅。嗱，由於獨立顧問冇出現啦，冇出席啦，咁根據先頭黃生就係話獨立顧問嗰個角色咧，就係佢會讀一啲資料俾我哋聽，聽完之後問我哋有冇問題，而就唔會話再答其他啲有關合約裏邊嘅問題嘅。如果合約裏邊嘅問題咧，都係叫我哋建議我哋問翻顧問公司嘅，係啦。咁嘅情況之下咧，咁就我哋都係講啦，呢份合約本身市建局已經有㗎啦，因為只不過今日嘅開會咧就係獨立顧問就係宣讀嗰堆嘢，然之後進行我哋嘅議決嘅啫。獨立顧問出席得呢個會咧，即係代表獨立顧問同市建局嗰邊咧，佢係按照佢哋嗰個格式要求咧，就係呢份合約已經 OK 咗㗎啦，咁樣樣。而呢份合約咧，都係講緊係會按照強制現樓令嘅 item 裏邊去做啦，係可以攞得到市建局嘅資助而做出嚟嘅。咁譬如話，如果第日有啲咩項目加減咧，就日後開會嘅時候或者工程進行嘅時候，先再繼續去睇去討論啦。即係我會依家呢一刻只能夠俾一個咁嘅意見，大家睇下有冇其他意見。其實冇啦，因為其實都講過啦。嚟緊我哋就算而家我哋大家投票贊成咗，將來你再出嘅話，我哋都會有加個減。係啊，都係加減㗎。係啦，即係可以加可以減。冇錯，係都會。即係基本上。只不過呢份合約裏邊重要嘅嘢要該做嘅話咧，就涵蓋咗啦。即係例如外牆啊呢啲咁嘅大單嘢啊，天台防水啊、平台防水啊嗰啲，或者公眾樓梯 spalling 啊嗰啲鋼筋內露啊嗰啲問題，就已經涵蓋咗㗎啦。即係嚟緊到時出咗標，有承建商報咗價翻嚟，我哋可以再按咁去加定減，做定唔做，或者加可以咁樣做㗎嘛。可以冇錯。將來你可以，如果份標書入邊有嘅嘢，譬如話你可以諗住唔做嘅，你係可以剔走佢嘅，係啦。將來係啦，即係就算 even 你簽咗合約，你都係剔走佢嘅，只要開一次大會，將啲項目剔走就得㗎啦。咁如果入邊冇嘅，咁你咪叫承建商可能報 BO 咯，咁啊其實已經處理到㗎啦，係啦咁樣。好，咁而家進行議決啦。按照而家萬景提交呢一份我哋嘅大維修工程合約，贊成遞交俾市建局嘅，請舉你哋嘅議員握手牌。好，都係全數通過嘅。咁呢份合約咧就會交俾市建局㗎啦。好，繼續議程6㗎啦，你啱啱嗰個係5。呢個都係萬景提供俾我哋㗎。邊個？議程6。好，議程6咁商討及議決聘請註冊一般承建商嘅評標準則或要求如有係啦。評標準則係乜嚟咧？呢個市建局一定要有嘅議程嚟嘅，就係話市建局咧，佢哋本身去招標承辦商嗰陣時候咧，其實佢就已經有一個基本嘅要求資料啦。咁入邊咧就係包括要有佢哋要有有效嘅商業登記證啦，有一般註冊承辦商嘅牌照啦，有小型公司嘅牌照啦，有消防承辦商嘅牌照啦，
另外就係要提交翻一啲相關嘅推薦信啦，一啲公司嘅背景資料啦、財務狀況啦，另外就係有冇一啲法律訴訟文件啦，同埋過往嘅一啲工程履歷資料嚟嘅。咁另外就係一啲投標者紀律守則啦，同埋 ISO 嘅品質證明。咁其實咧投標準則呢樣嘢其實係咩嚟咧？就係話唔知大家有冇其他大廈聽過啊？投標準則咧就係我哋叫做計分制，係啦。咁計分制意思就係指咩咧？可能譬如話頭先我所講，我想訂立評標準則，個準則咧就係話，如果佢有嗰個我哋叫註冊一般承建商牌照，咁佢可能會有5分。好啦，咁如果佢嘅年資越耐，可能每5年我就加1分俾佢，咁啊上限可能嗰個分數就係10分。好啦，如果佢冇法律訴訟嘅，由頭到尾都冇過嘅，我哋就會俾10分佢。咁如果譬如話佢工程履歷可能最近3年超過1000萬，可能有1單我哋就1分，咁佢10單就10分，最高10分。我哋用一個計分制嘅形式，咁呢個叫評標準則，係啦。咁但係咧喺大家呢個大廈咧，其實我就一般嚟講，呢一個評標準則或者評分準則咧，會用喺咩地方咧？一啲好大型嘅屋苑，或者係好多住戶嘅大廈，或者係嗰個 size 係好大嘅花園屋苑咧，我哋就會用到啦。因為佢價錢咧係比較偏貴，係上到可能係幾千萬嘅工程嘅。咁喺呢啲情況之下咧，揀承建商咧，我哋因為要小心，同埋要睇佢嘅資料咧，要更加仔細同深入。咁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建議翻相關法團同埋業主咧，設立呢個投標準則。但係以富興樓呢個咧，因為唔算一個太大 size 嘅大廈，同埋佢哋嗰個工程嘅金額咧唔算太貴。咁一般嚟講咧，為咗令到更加多承建商去投標嘅意欲咧，咁一般嚟講，我哋會建議咧，一般呢啲咧，我哋就唔需要訂立一個評標準則嘅，只要符合到市建局嘅要求，佢哋係市建局入邊平台嘅公司，佢哋有齊基本嘅資料，咁其實佢哋可以攞到份標書，就可以俾佢哋投標㗎啦。呢個就係我建議嘅大家去咁樣去取態。係啦，要議決係啦，但係基本上都係要通過嘅咯。係啦，咁簡單啲啦，大家反對啦，一係反對支持設立評標準則咯，咁會簡單啲。好，係啦，好啦，咁就根據翻個議程，咁就如果反對，其實都可以照話贊成。你贊成就要設立評標準則。哦。所以我建議你投反對，但係一致反對咁，呢個議程咪當唔需要設立評標準則咯。設立有咩好處？設立咗第一，複雜嗰件事。係啊，複雜嗰件事。第二，有機會咧就係想落嘅公司會少咗。點解咧？因為佢見到可能譬如話佢 list 咗出嚟咧，要有你交多額嘅文件，例如咩咧？核數報告，過往3年嘅核數報告，呢啲唔係間公司都會做一次嘅。嗱，佢可能淨係交多2年，佢個分數相應會低咗。你 MPF 供款記錄如果唔夠多咧，即係話可能你得佢啲工人可能譬如話本身可能係啲自僱啊，或者係出日薪嘅，佢冇 MPF 記錄嗰啲咧，咁理論上佢個分數又會低咗，係啦。咁但係咧，一般嚟講，我哋會去到好大型嘅大廈咧，我哋先至會去訂立呢個評標準則，因為咧設立咗評標準則咧，投標嘅公司咧，事實上過往經驗係真係少咗嘅。即係唔想阿貓阿狗，咁我哋本身唔知道。係啦，呢一個辦法點樣去處理咧？就係雖然佢會有唔同嘅公司一樣可以攞到標，可以投到入嚟，但係咧，雖然你訂立咗評標準則都好，嗰啲公司咧麻麻地嘅公司，佢一樣會攞到份標，只不過佢分數係好低咁解啫。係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唔設立評標準則咧，我哋就會喺做公司分析資料嗰陣時候咧，會話到俾你聽嗰啲公司係有啲乜嘢問題。係啦，第一可能佢有啲資料冇交。第二可能係佢過往係有一啲法律訴訟問題嘅，即係變咗個評分就響咗你哋。我哋唔叫評分，我哋係查到啲乜嘢，同埋查到咩冊，我哋就會全部 list 收曬俾你。查冊記錄我哋都會俾埋你嘅，冇錯。我諗問劉生，係啊，有冇意見啊，劉生？有冇咩意見？因為頭先聽顧問講，阿黃生講就話，如果我哋設立嗰個評分準則嘅話咧，有可能就變咗啲。少咗好多公司投標，即係蚊型嗰啲公司，冇乜規模啲公司咧，就未必有機會可以做得到。係啦，或者我哋叫做因為佢冇個門檻啦。係啦。咁大嘅公司又未必會睺我哋呢座咁細嘅樓，係咪咁嘅意思啊？係冇錯嘅，有機會嘅。咁但係如果冇呢個評標準則嘅話咧，就等於我哋上次我哋所做嗰個小型嗰個工程做例子啦，嗬。咁就由上次嗰個顧問公司幫我哋去評個標，解釋個標咯。係啊，咁我哋即係要以
依靠顧問公司嗰邊啊？係呢個我哋一定要做嘅，因為市建局都要求我哋去做。你決定啊，主席，我 OK 啊，我覺得兩邊都 OK，你決定。你覺得點？係咯。冇標，係啊，即係真係冇標。我想問下你有冇意見？其實可以唔需要。可以唔需要？其實就係嘅。因為係自己棟大廈，即係本身又唔係咁大個數，係咪意思係啊？係，其實就係呢度即係變咗就信顧問公司，佢哋去幫我哋去分析啦，咁嘅意思啦。好，咁就好似議決。咁如果反對做呢個承建商評分標準嘅，就請舉你哋個議員手睇。反對。係啦，反對。唔設立評標準則。唔設立評標準則，係啦，咁就一次通過就唔設立評標準則啦。我想問多少少咧？好啊，通過咗。係唔緊要事。我想問下，如果我哋設立個門檻，設立多個門檻，個結果翻嚟得可能一兩間公司落標嘅，我哋先至去取消呢個門檻，得唔得嘅？唔得，都完咗咯。唔得，因為咧市建局嗰個設立評標準則咧就講明投標即係招標前一定要定到你設唔設立。如果你設立咗嘅話咧，喺投標階段或者係投標之後咧係唔可以取消嘅，係啦，呢個規則嚟嘅。通過咗啦。好，跟住到議程7啦。好，咁啊，商討及議決是否就聘請一般承建商事宜咧，於報章刊登招標廣告。係啦，咁呢個咧其實而家問100棟大廈咧，100棟大廈都唔會登㗎啦。係啦，咁點解咧？因為如果你呢個去登報嘅話咧，其實只係喺一啲我哋叫星島、東方等等呢啲報紙上面咧登一格。然之後咧就話可能純粹富興樓要進行大廈維修工程招標，咁有興趣投標嘅咧就麻煩去翻市建局嗰度下載標書。咁如果唔登呢一屆嘅嗰個佢哋佢哋去邊度唔影響啦，但係佢哋去邊度睇到呢單嘢咧？所有喺招標妥平台入邊有註冊到嘅承建商，喺你哋上標即係登標上去嗰一日咧，所有承建商都會收到晒通知。email 係全部都會收到。就由市建局去通知佢哋。冇錯，即係話譬如話上邊有我冇記錯，而家大概上邊有400幾間承建商登記咗嘅。咁啊400幾間承建商咧都會全部 send 晒 email 俾佢，話俾你聽富興樓今日招標，有興趣你哋就去投標啦，咁樣佢會通知晒嘅。因為我仲見到有啲係會真係登報紙嘅。登報紙嗰啲咧就係冇參加招標妥平台嗰啲咧，佢就會去登報，係啦。因為咧曾經好耐之前試過一次咧，有啲大廈咧唔得，我一定要登報，因為登完報出嚟咧，佢份報紙稿咧就好簡單，幾個字嘅啫。上水富興街日9月39號，富興樓現正進行咧維修工程，咁咧有興趣投標嘅公司咧就請去到招標所度登記註冊，然之後下載投標書。係啦，咁基本上而家市面上90%嘅承建商合法有牌嘅承建商都已經登記晒招標圖㗎啦，所以呢樣你一定唔需要擔心。係啦，同埋而家冇，同埋咧，如果市建局嗰邊代表嚟到咧，佢都同你講睇你哋需唔需要俾多2000幾蚊去登一張咁嘅冇乜必要嘅登報廣告咯。係啦，咁一般而家都冇法條去登㗎啦。呢個冇影響到。冇影響。一定冇影響。係啊，要知嘅都知，唔知咯。一定冇影響。除非又係喺市建局裏邊冇登記嗰啲阿貓阿狗想做嘅就冇登記到嗰啲，佢就完全攞唔到標書嘅。係啦。因為佢可以再揾人啊嘛，揾學啊嘛，阿貓阿狗去揾學。咁我哋要議決係啦。係啦，咁如果依家議決咧就係登唔登報紙？登唔登報紙去招標公告嘅，咁如果反對登報紙嘅，請舉你嘅權力牌。好，咁就全票反對登報紙嘅，因為唔登都冇影響嘅。冇錯。好，再下一個議程8啦。好，議程8，咁就市建局咧，咁啊喺今日5點幾鐘嗰陣時候咧，就將大廈嚟緊嘅招標一啲詳細嘅日期咧，咁就已經通知咗我㗎啦。咁呢度咧，大家可以
抄手底都得嘅。我而家就開始講啦。好，咁啊，大廈嘅招標日期啦，大維修嗰邊嘅招標日期咧，正式招標日期咧就係2025年7月21號，就係會正式招標。7月25號。7月21號。好，咁啊，截標日期咧就會係2025年嘅8月22號。2025年8月22號晏晝5點鐘截標。8月22晏晝5點截標。好，咁開標日期咧就會喺市建局大角咀福全街6號嗰度咧會進行開標嘅。咁開標日子咧就係2025年嘅8月25日晏晝2點。講翻嚟睇下你試下。開標嗰日，我哋需要去大角咀。係啦，咁開標咧就而家優化咗嗰個開標嘅程序啦。咁啊，市建局咧就要求至少1名嘅法團委員出席，最少1個，最多3個。係啦。即係咁大日子，咩日子嗰方面？冇。係啦，因為咧因為市建局俾埋啲文件我咧，就係你哋今日要決定埋邊位去開標，我要寫定晒啲資料交俾佢嘅。25號晏晝2點。開標只不過係睇住現場睇住開標嘅。佢哋開標嗰陣時會好似有張台喺度咁樣啦，然之後有佢哋市建局安排嘅獨立會計師啦，佢會幫你哋開標。咁你哋到時候其實就睇住佢哋開標，跟住喺個價錢隔離簽我哋。開顧問標。係咯，其實一樣咁樣，都係一樣。係。咁到時候咧我開標時間我就唔可以同法團一齊開標嘅。咁但係咧，你哋差唔多咁上下嗰陣時候咧，我會喺門口度等你哋開完咧，我就會攞走晒啲標書去做分析㗎啦。係啊，4日。我冇問題。冇問題。係啊，你最緊要你冇重要事件嗰一日係啦。可以就好，就先頭黃生所公佈市建局嘅招標日期同截標日期同開標日期呢3個時間去議決嘅，贊成嘅就請舉你哋嘅搖牌數牌。好，全票贊成個日期啦，咁然後開標嘅人係嘛要議決？係冇錯，今日要確定埋開標嘅邊位人士出席。好，係啦，我哋想啱唔啱？因為嗱，首先我講翻先，法團咧一陣間會去選翻嗰個管理委員會嘅。咁我初步問咗阿吳小姐咧，就可以繼續做我哋嘅法團委員嘅。咁如果阿周生你都應該冇問題，繼續做翻個法團委員㗎啦。咁我亦都冇問題嘅，為大家繼續做翻個法團委員。咁暫時都係我哋3個基本最低要求嘅法團委員啦，得係啦。咁啱啱之後阿黃生講咗啦，開標咧就只係最少1個委員去開標嘅啫。而我同阿周生咧都會去現場。睇開標嘅，咁睇睇阿吳小姐會唔會上去睇咧？就唔該啦。係啦，咁因為工作關係啦，應該就係啦。咁阿吳小姐就未人出席嘅。咁今日議決就係當2025年8月25日下午2點，響呢個市建局開標嘅日期裏邊出席嘅委員將會係阿周主席同埋我去出席嘅。係贊成嘅請舉你哋嘅搖牌數牌，係全票贊成嘅，咁係2個。咁啊，稍後一陣間可能有啲文件要幫手簽一簽。好。咁就住萬景嗰邊嘅議程仲有係啦。咁啊，另外咧，大家仲要定埋個日子咧，就係俾承建商嚟翻大廈咧做實地視察嘅日子嘅。係啦，咁睇下大家想訂立邊一日嚟俾佢哋做一個實地視察。咁你哋個招標期係咪應該有1個月時間喎？呢度即係7月之後見到標書之後21號，咁啊22號截標。一般嚟講，我哋就會安排喺中間時間俾佢哋嚟，或者係偏前少少都得，因為要預佢哋嚟大廈睇完咧，翻去再落價錢。係啦。咁一般嚟講，我哋就會建議，我睇有冇建議日子俾你哋啊。
果落嚟大廈現場視察就係約埋佢哋一齊落嚟睇定唔係佢哋自己嚟嗱，呢度要特別 remind 大家，落嚟現場睇嘅工程公司咧，第一你哋係唔可以問佢係邊間公司，亦都唔可以收佢哋嘅卡片，大家要記住呢兩樣嘢，係啦，一定唔可以嘅。佢俾卡片你都唔可以收。咁係啦，咁佢點樣上去睇咧？冇錯，係啦。陣間咧要寫低一個聯絡人同埋聯絡電話，係啦，要聯絡到呢個人咧，可能佢係話佢有啲查詢啊，例如話嚟大廈點樣入去啊，或者各樣咧，就要有一個聯絡人喺度，要俾佢哋聯絡嘅，係啦，一般。即係簡單啲咁開門俾佢哋睇。冇錯啦，因為你哋大廈有密碼鎖，冇錯，係啦，係啦，係啦。咁你可能就要安排一個聯絡人啦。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好啦，頭先我所講，又唔可以收卡片，又唔可以問佢哋公司名，又唔可以食，我點知道佢係咪投標嘅公司咧？所有嚟得投標嘅公司咧，佢哋下載份標書嗰陣時候咧，都會連帶咗有一份咧叫實地視察嘅證明信嘅。只要嗰份有份證明信喺度咧，先至證入邊咧就會列晒你哋大廈名啦，你哋個大廈做乜嘢啦，佢有張封信咧，佢會列咗晒落嚟咧。係佢哋係有需要咧，你哋可以叫佢展示俾你哋睇嘅。即係睇到佢嗰個信件，咁就可以俾佢哋去睇。咁你對佢身份有懷疑，佢如果同你講我係投標落嚟投標嘅嚟現場睇，咁你係可以要求佢出示嗰封信嘅。如果佢出示唔到咧，你可以要求佢離開嘅。係啦，但係一般佢哋都會準備㗎嘛。正常就要準備嘅。係係啦，如果冇，你係可以拒絕佢逗留喺大廈啦，或者進入大廈嘅。唔係啊，其實佢都會打電話聯絡我哋㗎啦，一般嚟講，佢打電話俾我咪，我真係我又要好 friendly 咁 remind 佢帶封信啊嘛。其實就唔會好多嘅，係啦，其實就唔會多，因為咧佢唔一定要你呢個方面。唔好意思，你繼續。其實咧有一個方法嘅，可能有啲咧就會可能叫佢揾地鋪，叫地鋪開門俾佢，咁你就唔需要將你大廈嘅出入密碼話咗俾佢聽，都得嘅，係啦，咁會好啲，都得嘅，係啦，咁可能咧，譬如話我當啦，假設留楊生你電話，咁佢可能打俾你話我想進入大廈做視察，咁你可以照佢可能你去揾邊一間地鋪，叫佢開門俾你入去啦。有啲大廈會咁樣處理嘅，都得。係咯。試下問下啦。我哋依家係要點樣去決定聯絡邊位？時間你哋即係呢一個月裏邊可能有唔知幾多間公司會嚟我哋大廈。揀幾多日㗎？一日。通常我哋就定一日俾佢哋嘅。定一日就幾多點？通常因為嗰份表咧，電子檔我哋淨係打到一日落去嘅啫。但係有陣時講真啦，都唔係真係咁 official 走嚟睇嘅嘢都。嗱，老實講，定一日嘅有個好處咧，就係你哋唔會分散咗好多日咧，咁樣。所以定一日咧，有咩人一日嚟晒好啦，因為我哋通常定咧就俾佢朝9晚5咁樣嘅全日，上晝9點至晏晝5點鐘。咁喺呢一日你哋有需要嚟睇，你就喺嗰日嚟啦。我哋通常會咁樣安排嘅。咁，但係我哋要定，我哋而家呢個會要定埋嗰日子。係因為你呢份嘢要吸引簽名交俾市建局，佢哋要話俾承建商聽幾時可以落嚟大廈睇。但係我哋會睇兩座，有2個人睇喎。有啲真係認真嚟嘅咧，可能有3幾個即係跟過往經應該驗啦，就真係可能會有睇睇嘅。大部分咧，我都覺得佢哋望下棟大廈大概咩 size 咧，就會填㗎啦會。我估計會係咁咯。阿黃生覺得經驗係點樣樣？真係認真睇嘅話咧，第一件事佢一定會上天台先嘅。係啦，咁佢一定係認真睇嘅。係啦，同埋佢一上天台睇咧，佢已經會睇到有2條梯啦，有兩座啦，你哋咁樣分開行。理論上咧，不過有啲咧可能比較可能隨便啲嘅咧，可能佢入嚟大廈影幾層望一望，佢就走㗎啦。即係純粹可能做個 record 嘅啫。佢哋嚟一嚟，因為
有啲可能直情嚟都唔嚟嘅，照落標嘅都有，因為冇硬性規定佢哋一定要嚟大廈視察啊嘛。咁到其實我哋面試嗰陣時候會特別去問一樣就係你哋有冇嚟大廈視察過嘅？其實咧佢答有，我哋問一啲問題咧，其實已經知道佢有冇嚟過㗎啦。好老實嘅呢邊係啦，咁已經睇得出呢樣嘢。咁但係你話真係去打電話去麻煩到咧，我諗唔多嘅。我諗我頂盡我可能都係10個8個人嘅啫打嚟，我諗頂盡都係啦。咁有啲大廈就有啲人或者有啲承建商咧習慣就係可能企喺門喺度等有人出入，佢先至會走入去咁樣都有。係啊，有啲未必會知會㗎。係啦，但係佢上唔到天台㗎嘛。同埋都唔使帶佢行，亦都冇需要帶佢行。佢睇幾多睇到幾多，佢自己去睇咯。冇人攞入喎，我哋阻晒㗎嘛。係啊，所以如果唔係我嘅話就冇人做到呢樣嘢。咁就唔知你得唔得？咁定一日子咪就係我嗰日必須要排除任何其他嘢。你抵唔抵得咁？都係咁頂啦，頂咗好多次都係咁頂啦。咁得啦，咁得啦。次次都係咁頂㗎。OK，咁得啦。喺幾多月中話？我建議，因為你哋8月22號節啦，咁所以我建議你哋一係7月尾，一係8月頭，揀一日會好啲。哦，7月、8月。我建議7月尾會唔會好啲咧？因為咧承建商如果就住大廈嘅一啲問題要問咧，佢哋8月8號前係需要向我哋問晒嘅。咁所以我建議7月尾會比較好少少。8月1得唔得？你覺得？冇問題嘅。係咯，都冇問題嘅。禮拜5啊嘛，因為我禮拜6日就反而唔得閒，好多時都。即係定咗8月1號。係啦。8月1號俾佢哋嚟視察咯。係10至6咯。可以冇問題。10點，即係晏晝6點。係。咁要留意。好，咁可能留翻楊生電話。咁呢個一陣間我再同你交。好。跟住就有冇漏先？消防嗰邊就上咗，咁就要再招。係等自然組。係啦。好，冇啦，我大致上啲資料係咁樣。咁黃生就麻煩晒啦今日。因為黃生，我想問下消防嗰 part 咧，你預算估計幾時到喎？嗰啲圖要執翻。嚟緊我聽日翻去就已經會去同翻消防嗰邊同事，同埋睇睇呢度處理。我聽日都會開始搞㗎啦。OK 啦，係啦。咁但係我唔會入住先嘅，我都係改好咗先再。我諗你改完之後，即係大家做需唔需要上個位置？嗱，應該咁樣講，改咗如果 OK 嘅話，嗰份即係個位置可以變更到嘅話咧，份圖我哋會再入去俾消防處通知佢嘅話，我哋有修改。係啦，咁我會再掉份圖啦，咁標書我都會再修改，我會再掉一次俾你哋先嘅。咁因為頭先你通過咗咧，其實基本上冇問題咧，我就會入去俾市建局㗎啦。好，咁如果當假設原來嗰個方法唔可行嘅，咁冇辦法啦，咁我都要照入俾市建局咯。咁你會通知翻我哋先啦。會，一定會，我一定會通知，無論 OK 與唔 OK，我都會通知到你先嘅。因為你呢個電沙，你之前冇諮詢我。明啊，我會通知翻你哋，因為鄧生之前佢大份標書我寫嘅，咁但係唔緊要，我會通知翻你，我會同你講翻。因為其實都希望你哋真係盡力睇下有冇方法。我明白。即係我哋係因為認真對待呢件事。明白。真係想啲嘢集中咗喺一個位置。明白。最初我哋之所以做嗰個80M上去咧，已經係預留嗰個電力咧，就係俾嗰個大陸嗰個方面嘅。所以你份圖係需要執改。係，如果係可行嘅話咧，會執過。係啦，如果嗰個方法係可行，我哋會執過份圖。
係啦，尤其澳洲咁當日之所以就係有如果唔可行嘅，我諗你都要話翻我啲咩原因。會，無論可行與唔可行，我都話俾你。係咯。如果佢話我當假設啦，唔可行係因為消防條例消防官就講咗話，因為咁，我都會話翻俾你聽嘅，係啦，我都會照講翻俾你聽，係啦，會通知翻你。因為我知道，因為佢揼咗㗎啦嘛。揼咗都可以改嘅，得嘅，係。只要唔係其他人咧，我哋可以改翻自己嘢嘅，得嘅。係啦，但係如果譬如話我入咗份圖批咗，你要揾另一間公司去改你份圖咧，係好困難嘅，係啦。但係我哋自己改自己份嘢係可以嘅，係啦。咁我同埋個設計圖出咗嚟之後啦，咁但係真係落手做嗰一刻咧，個現實同個圖嗰個距離可唔可以有啲不符嘅咧？得嘅，無論係消防喉轆啦、警鐘、撳手等等啦，圖話俾其實我哋嘅份圖話俾消防處聽喺邊一幅牆嘅啫，唔係係話俾佢聽，每一層都有喉轆，係啦。至於擺喺咩位置，騰高騰低、騰左騰右咧，呢個唔影響嘅，係可以改、可以移動嘅。現場環境真係狀況係啦。大條件、大原則就係只要條喉轆拉出嚟 cover 到嗰一層就已經 OK 㗎啦。所以呢個唔係大影響，亦都唔係大問題。因為有啲我哋批咗圖之後咧，可能佢嗰個位置唔得，我哋要升高咗佢一樣得。擺右少少，因為佢本身可能有其他嘢阻住咗，我哋特別擺右咗都得嘅，冇問題嘅。有冇講到話包鋪米價嗰啲嘢？包鋪咪喺大維修嗰度做咗，喺大維修嗰度做咗，因為嗰個唔使批圖啊嘛，所以我就擺咗入去先。之前講過部分嗰啲窗啊啲，係擺到大維修。防火門、防火窗、擺晒喺大維。擺晒喺大維修做。因為基本上依家嘅淨係純做消防，做消防嗰 part 啫。冇錯。咁因為將來消防會再有一堆嘢出咗嚟㗎嘛。會有喉有電有 power 有 control 嗰堆嘢，係佢咪包埋？係咪即係消防負責自己包翻自己？嗰啲唔包得，嗰啲唔包得嘅係消防嘅人。公眾地方只有消防嘅一啲物件係獲得豁免嘅啫。係可以唔使包嘅。係啦，例如警鐘、撳手、喉轆，呢啲唔包得。嗰啲要露翻出嚟嘅。一定要露出嚟，係啦，唔包得嘅嗰啲。咁但係你如果新做嗰啲電線你要包㗎嘛？新做電線，我哋盡量都會叫翻佢。如果你行到嘅就同我擺翻入鋪面板入邊一齊行，係啦。如果行唔到咧，我哋就會行圓錘燈喉。係啦。咁但係咧，你包得鋪面板就應該擺到入去冇問題嘅，因為都係附近啲位置嚟嘅啫。因為我諗到大廈都即係可能叫做不過不失啦，但係始終都會有一啲亂咁嚟嘅線啊，亂咁嚟嘅喉啊。亂咁嚟嘅線咧，第日承建商包啦，第日承建商入場咧，其實我會要求佢話你啲線睇下有冇用嘅。如果佢試落去揾個電工試落去廢電冇電嗰啲咧，通常就會掹走晒佢㗎啦，即係清閘佢。係啦，如果有嘅咧，佢盡量會跟睇下邊一個單位嘅，係啦，盡量跟一跟。佢話我當假設可能係某一個單位咁樣。咁我同佢講：喂，你呢啲電線點樣處理啊？我就全部堆晒入去鋪面板入邊包含晒佢㗎咯喎。而家黃生嚟跟咗。你講跟嗰個即係係咪你本人會同啲承建商？係啊，冇錯，我會由頭跟到落尾。OK。係由頭，無論大維修定消防都係我由頭跟到落尾。係冇錯。咁即係又要再。即係譬如話之前講話家訪啊、傾啦嗰啲都係等承建商。佢哋入場一定做家訪嘅，一定會派文件做家訪。第一件事咯，佢哋係啦。應該係啩？咁係啦，就住萬景啊、黃生之前所有嘅議題啊、各樣啊，或者合約上嘅嘢，仲有冇其他問題？因為就黃生咧就唔會出席我哋自己嗰個管理委員會其他嘅會議嘅。我仲有預多咗，我仲有預多咗。可以冇問題。你有冇補充啊？可能有啲文件要簽。好啊。呢份消防文件都俾咗你哋先，因為都會改，但係都照俾咗你哋先。
個就係維修標書個封面嚟嘅，你哋要吸兩個俾我要加條嘅線。吸個封面。係啦，即係吸封面。呢一份咧就係講緊話，我頭先所講啦，你哋係會用翻承建個招標平台啦，然之後去招嗰個一般註冊承建商嘅公司。咁啊，呢啲係啲文件同埋聲明啦。咁跟住咧，另外就係啲文件咧就會上載電子版咧去佢哋嗰個招標台平台進行一個招標嘅。咁呢度咧就如果 OK 咧，你哋就吸引同埋要簽名。日期唔使寫，因為我要仲去再夾一夾啲文件先會寫日期嘅。呢度係喎，呢度係全名，呢度係簽名。咁可能你重複寫6次。跟住呢一張咧就係講頭先你哋係會用佢哋大角咀嗰個其中一間房咧係去做開標嘅。咁呢個係個借用表格，咁你要簽埋俾佢哋嘅。咁呢個就可能要吸個印先。跟住係啦，呢度就加個名。係啦，呢度寫名，呢度就簽名。你先啦，我先。定係可能統一個會好啲，即係可能主席簽開就主席簽埋會好啲，因為同佢啲文件會對埋一齊。而家簽署啊嘛，我哋兩個人。哦，都得，係喎，都得。OK。Thank you，唔該晒。好，跟住呢一個咧就係講頭先話你現場視察啦。2025年8月1號上晝10點至晏晝6點鐘，咁聯絡人咧麻煩楊生你幫我寫呢個全名同電話號碼。呢一個要幫我吸引簽名，就係講緊話喺承建商嚟嗰陣時候咧，佢哋承建商同埋你哋咧都唔可以披露相關嘅資料俾你哋知，你哋都唔可以披露相關嘅資料俾佢哋知嘅。咁呢個你哋明白咧，就係呢個吸引簽名。係可以。係，仲有。呢個承建商應該就齊啦，應該齊。OK，唔該晒。
箱哦，佢碌擺唔同。我冇禮拜嘅，應該冇寫嘅。我睇過唔係幾豐富啊。係啊，我同嗰陣時已經同阿林生講緊已經擺落半齊咗出嚟。哦，咁都冇人都有講過嘅，咁佢冇講。佢話睇下得唔得？我話呢個反而唔係難睇啊，後路。係啊，正常。係啊，佢話總之你掹咗出嚟係唔可以長過50米，但係就吸發到。但係擺喺正層嘅話都要擺高位。係高位係啊。但係嗰高位好似係唔制雙。有對價標啊，對價位。對碼咯。好過擺呢個位。依家呢個就係即係門口。係啊。佢會知啊，我山知，即係佢會收費。應該冇問題。我嘅先生睇過要。呢個咪碌咯，呢個咪中咯，呢個都得。係啊，變咗擺晒天井都掹個位啊嘛。呢個天井間而家係同一層啊嘛，但係同一層好鬼阻力。哦，呢度唔係，呢度講緊係下低嗰層。呢啲係啊，呢啲係商鋪嗰層。專係單位呢張就係呢張㗎啦，單位就係呢張㗎啦。係咯，都係擺呢度啦。呢張佢搬唔到。係啊，向冇向天井，向天井嗰幅牆就係再我對翻知嘅。係啊，再同翻再講多次又可以。咪佢會知啦。我啱啱我先至望翻呢一度。係。而家你哋蒲嗰時就係呢一紮碌啊，呢紮嘢擺晒喺天井位。天井碌牆。係咯。我哋係想擺落兩層。但係你呢個係玻璃嚟㗎。係有玻璃牆。唔係呢幅牆，呢邊牆。呢邊牆或者呢邊牆。係啦，呢邊牆或者呢邊牆嘅高位。但係你呢個位落嚟嗰陣時候，有機會嗰個逃生闊度唔夠。如果係呢個位轉彎位嘅話，高位咪得。高位得嘅，高位得嘅，高位理論上係得嘅，係啦，可以升高少少，升高嘅。你過個兩米。係得嘅，得嘅，係啦。得嘅，你明唔明可以，第日裝成住箱入。因為如果擺呢個位有個咩唔好處咧？呢個位啱啱剪人出嚟。其實唔緊要嘅，份圖咧我就畫咗喺呢個位啫。第日咧你見承建商嗰陣時候，喂，除咗我哋話擺呢個位之外，你哋有冇咩建議話擺咩位？我驚到時佢哋會話喂，圖喺呢度喎。我唔會，呢啲可以擺得嘅，喐得嘅。大家呢一行都知㗎啦，喐得嘅呢啲，大家一定知嘅。做開呢行你一定知道，呢啲可以騰嘅呢啲位。都係靠你哋啦，因為始終你哋係。唔係咁當然啦，如果佢真係騰個位，喂嗰個位根本就唔可以嘅，即係譬如話我當擺咗佢門口入邊。即係是但揾埲牆咁樣，咁呢啲計唔到啦，冇可能嘅事啦。係啦，咁或者可能擺喺我當你擺喺玻璃窗附近，咁呢啲更加冇可能啦，呢啲嘢。咁我其實會睇埋佢哋第一識唔識睇份消防圖，第一將來嗰陣時候。第二佢哋究竟理唔理解乜嘢打乜嘢同埋點樣擺？咁其實你做得消防員又唔知嘅，做得工程員又唔識嘅，有陣時可能佢安排啲人嚟咧，可能唔識嘅，出去過嚟亂噏嘅我都見過嘅。係啊，好搞笑㗎！有啲人安排呢啲人嚟見標咧，揾個唔識嘅，可能後生仔睇到呢個唔出奇嘅，係跟手所做啊嘛，唔係嗰班人。但係其實咧，你睇圖咧，我諗基本一定要識咯。雖然我自己都唔係讀消防出身，但係一定要識睇咯，同埋知道乜嘢打乜嘢先。係啦，呢啲嘢基本。冇啊，咁我係要知嘅啦。冇錯。thank you。仲有冇仲仔講啊？好啊。唔該晒。唔好係。好，咁多位又走先啦。好，唔該晒，唔該晒 ，thank you。再聯絡你復課嗰啲消防嗰啲個劉生呢本你有冇？冇啊！你 keep 啊！你消防㗎，唔係我都俾阿楊生啲嘅。消防呢份圖你有份啊？
呢度我有。咁但係我講一句，我想我哋修改嘅，我知我都要修改嘅。咁呢本就你哋有冇？即係佢都有份㗎，咁佢係非法團嘅。我都係諗住佢楊生，咁但係你會唔會去嘅？即係同埋有啲基本上我覺得佢咁我俾人係啊，佢好似俾咗我哋有 WhatsApp 咯。好，跟住我哋繼續。我都可以將佢 scan 咗之後掟上雲端嘅，大家要睇嘅喺電腦度翻嚟。好，今日就進行個議程9啦。議程9就係主席。咁主席嘅報告都係講翻過去2024年嗰一年裏邊咧，大廈做過啲咩重大嘅改善工程啦。咁首先咧，大廈咧就有買到第三者嘅風險保險同埋財物嘅保險嘅。咁然後咧都完成咗大廈嘅消防年檢啦，都得到消防嘅 FS251證書。咁按照機電署嘅要求咧，同大廈咧就做咗個固定嘅電力裝置測試，就每5年一次嘅，咁就攞到個 WR2 證書㗎啦。咁另外有一個工程咧，就係響大廈嘅2樓平台咧，就做咗個防水工程。而大廈嘅2樓平台大部分嘅位置咧，都已經係塗上咗呢個防水塗料，就係解決咗滲水嘅問題。因為咧個平台咧就滲水落去下邊1樓嘅老人院天花嘅。咁而家做完防水之後咧，就解決咗個滲水問題啦。咁跟住咧，大廈咧參與呢個樓宇復修嘅計劃咧，經過招標咗咧，就招聘咗我哋啱見到出席會議嘅萬景工程顧問公司啦。咁工程顧問公司咧就幫大廈咧之前咧就已經做過一啲工程嘅勘察報告啦，包括大維修同埋消防嘅勘察報告。咁按照嗰啲嘅勘察報告咧，就已經制定咗消防同埋大維修嘅工程合約㗎啦。咁就亦都將會準備進行招標嘅。咁重點嘅項目就係咁多啦。咁最後就多謝咁多業主信賴我哋法團支持同埋配合，尤其是多謝阿劉生啦，咁一路都以嚟又出錢又出力咁樣去支持法團。我補充兩句啊，又辛苦阿周主席同埋楊生，咁我哋真係好盡責，好勤力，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好，咁跟住咧就去到議程10啦，財務報告。咁呢度手上咧就有過去2024年嗰一年裏邊嘅財務報表。咁就話翻俾大家聽啦。咁2024年咧個全年總支出咧就係164,775，咁而全年嘅總收入咧就係114,566嘅。咁呢啲將會都會上傳翻去雲端啦，就俾翻大家去睇翻嘅。咁按照法團過去就即係過去嗰一年2024咧就係有虧損嘅，即係收入減去支出係虧損咗50209嘅。咁其實都唔係一個大數目啦，因為按照我哋而家嘅儲備咧，可以講一講。我揾翻張 bank statement 先。因為咧，其實直至到今年2025年嘅5月31號5月尾啦，我哋法團嘅資產咧都仲有452000幾嘅，因為一直以嚟阿劉生都有支持我哋，所以我哋嘅法團個財政都頗為健康。咁好啦，呢個財政報告就講完啦，大家到時可以上網再睇翻啦，或者現場嘅業主想睇嘅都可以攞翻嚟睇嘅。好啦，跟住就有個財務預算嘅。財務預算咧，我好似刊登咗出嚟，但係就今日就冇印出嚟。咁
咁就唯有讀翻喺個群組裏邊，大家都會有個財務預算嘅，可以喺個群組嗰度開翻出嚟睇睇先。係啦，財務預算咧，因為咧我就只係計翻日常嘅雜項開支啊，嗰啲維修啊，嗰啲小型工程啊，嗰啲咁嘅預算去做嘅啫。但係大維修咧，暫時我就冇放咗落去呢一個 year budget 裏邊嘅。大維修將會係將來開咗工程標之後，知道個工程嗰標嗰個價，先至去再集資嘅。所以依家呢個 year budget 咧就只係嚟緊呢一年25年我哋啲好濕碎嘅集資，咁個總支出咧大概係58,000蚊左右。咁而家咧就我哋法團有45萬幾，咁所以咧我就提出建議咧，就呢一個就會喺我哋個法團個戶口裏邊去付出嘅，就唔需要再另外再集資呢一個全年嘅支出啦。咁如果贊成唔為呢一個全年嘅 year budget 去集資嘅，請舉你哋個牌啊！好，係啦，咁就暫時就唔需要為全年呢個預算去集資啦。咁以下邊嗰啲議程11嗰啲咧，就因為唔集資就唔需要再繼續個議程㗎啦。成日都冇嚟開會員㗎啦，佢冇做委員上次已經冇㗎啦。上次已經冇㗎啦。好啦，因為咧今次係我哋嘅法團業主週年大會啦，第5次嘅週年大會啦，咁即係時間過得好快啦。我哋法團都成立咗好幾年啦。咁而家咧就需要改選我哋嘅法團管理委員嘅。咁依家就先頭就都問過我哋之前嘅管理委員啦，包括阿周先生啦、我自己本身啦，同埋阿吳小姐，舊有嘅委員咧都願意為大家繼續服務嘅。咁而家就投票就現有嘅委員繼續連任嘅，贊成嘅請舉你嘅業權投票牌。好，咁全數贊成現有嘅委員留任。好，咁然後咧就係大家都要議決翻嗰個3個法團嘅職務。咁我就咁如果周生冇問題嘅，咁就大家都表決啦。贊成阿周生繼續做主席嘅係舉你哋嘅牌。好，而我係都可以繼續為法團做個秘書嘅位置嘅，贊成嘅請舉牌，係全數通過嘅。咁就阿周太啦，就如果冇問題嘅，就可以繼續幫手嘅話，就留任做翻我哋嘅法團師傅，係贊成嘅請舉業權投票牌，都全數贊成。咁就全部委員同埋崗位都照舊連任啦。咁多謝大家。好。新嚟開會嘅係阿魏生，咁就係2樓 B 同 D 單位嘅。咁你有對法團過往有咩意見或者冇咩提問啊？因為想了解下嘅。我哋啱啱接受，你冇。係嘛？嚇。咁將來譬如話，如果你有興趣加入管理委員會咧，都可以㗎喎。你做喎。你想即係大家都可以幫下手，因為其實我哋其實法團咧必須要有最少3個嘅委員嘅。係，如果有多啲咧嘅委員咧，就叫做多啲人幫手，同埋如果開管理委員會嘅時候咧，就叫做有人缺席嘅話咧，都唔使留會咁樣嘅啫。如果有興趣嘅，下次開會大家研究下。好，今日嘅議程就全部都完結啦。咁大家仲有冇咩問題？冇。好，冇問題。咁好啦，咁就而家9點43分完結。
會議。好辛苦大家啦！辛苦你。啲台又要係啊係啊。唔該晒。好。點樣擺法？收做啲牌先，收頭啦。好，呢件噴蘇牌，等我先，我要執啲越嚟越少業主開會啊！即係對你哋嘅信任。係劉生